好，各位早晨。咁啊，早會開始啦。嗱，琴日美股嚟講嘅話咧，就持平嘅。咁啊，指數嚟講都係繼續向上啦。咁要留意翻，其實琴日美股就有一啲經濟數據啦。咁啊，美國其實就個通脹咧就升咗7%嘅，咁就係近呢30年嘅一啲嘅高位。但係都冇影響佢哋嘅升勢嘅。咁然之後佢哋嘅一個睇法都係有啲叫做分歧啦，尤其是講緊喺嗰個縮表嘅情況。嗱，咁我哋就如果係睇翻港股，預計今日咧就會高開大概160幾點嘅，個勢頭都唔差。咁要留意翻一啲 ADR 嘅表現啦。咁普遍嚟講咧都係有個上升喺度嘅。咁例如好似匯豐啦、騰訊啦、美團啦、中石油同埋中石化咧，咁其實都升超過1%嘅。咁所以都預計有機會帶動到港股今日繼續向上嘅。好，咁啊，今日嘅 agenda 就喺呢度啦。好，開咗佢先。好，咁今日都會繼續講翻恒指走勢啦。嗱，恒指走勢其實就喺星期二嗰陣時候都有講啦。我就比較擔心就係話喺翻24,500呢啲嘅位置會有一個嘅阻力嘅。咁個原因就係如果我哋睇翻由上年6月叫做指數有個下降軌啦，即係自從指數喺度跌之後咧，你見得到佢每次嘅升勢，尤其是喺緊10月呢啲位置啊，或者10月、11月呢啲水平咧，每一次反彈都喺保力加通道周線嘅中軸。如果大家中意用平均線，就用100天線去睇啦。咁其實每次去到呢個位置都係有阻力嘅。咁所以我就個人嚟講咧，就比較擔心呢個嘅位置咧，可能短期嚟講，例如頭先都講，今日預計高開百零點啦。咁正喺呢啲位置已經係會有個阻力喺度㗎啦。嗱，咁如果大家用遠少少去望嘅話啦，咁就可以用個月線去睇啦。因為我哋之前其實都有講到，就話如果我哋用月線嘅話咧，真係一個最保守嘅支持位就喺翻嗰個嘅保力加通道月線嘅底部啦。咁嗰陣時候講大概22,000呢啲水平咧，真係一個比較大嘅支持位嘅。嗱，咁如果我哋真係用技術去望嘅話咧，你話現時如果係突破頭先講嘅24,500，咁當然叫做突破咗之前嘅一個嘅下降軌嘅形態會再好咯。咁如果再向上嘅話，我哋用月線去望咧，就係26,000呢個心理關口啦。咁唔排除嘅，咁如果再上嘅話，咁又再上多1,500點，咁我諗大家都希望嘅。嗱，咁如果真係去望點解近期有翻啲支持咧？咁除咗我哋曾經係有用過，就係話跌穿咗保力加通道月線嘅中軸之後咧，我哋望到個市況其實會跌嘅。咁但係維持嘅月份咧，如果我哋真係望翻大概用100年作為個reference 嘅話咧，嗰陣時候一穿中軸嘅情況，佢就係會連續跌差唔多4-5個月度啦。咁其實而家已經係超過4-5個月㗎啦。咁所以下跌嘅週期咧，其實已經叫做差唔多㗎啦。咁同埋我哋望翻14月嘅 RSI 咧，如果真係挨近去到30零咧，其實真係過去10年嚟講咧嘅一啲嘅低位嘅。咁所以如果真係參考翻啦，原來2個月之前真係大概喺21年嘅例如21年嘅12月啦，即係2021年，即係啱啱上個月啦。咁其實已經係形成咗14月嘅 RSI 咧，已經係去到30幾，一個比較即係叫做超賣嘅一啲嘅情況。咁所以就唔排除佢會有個反彈嘅。咁記住啦，上升個位置預期第一個就個阻力位24,500啦。咁然後再向上，如果睇月線就係26,000呢啲關口啦。咁可以一級一級咁樣慢慢上啦。嗱，今日會講翻北水嘅個原因，近期個北水有翻一啲嘅啟示性，咁希望就繼續就同大家係作為個 update。嗱，琴日個流入個金額幾大嘅，淨流入就超過52億。咁望翻咧就係一啲嘅科技股份咧，其實有北水嘅流入，咁呢個係一個唔錯嘅 signal 嚟嘅。因為如果大家之前都有聽開都知㗎啦，上年咧北水其實就開始真係叫做由年中啦，第3、第4季咧都係 keep 住
對於科技股咧相對上就唔係咁愛好嘅，咁就買咗好多其他嘅一啲嘅股份。咁但係我哋見得到近期嚟講就有翻一個嘅逆轉啦，咁佢哋中意翻或者流入翻一啲嘅科技股份。咁琴日騰訊同美團咧都超過10億錢流入嘅，呢個 table 都講俾大家聽。咁如果傳統啲嘅股份嘅有中國移動同埋中海油啦，咁亦都有個別嘅消息啦。咁然後潤電咧，其實之前就跌咗嘅，咁最主要嘅原因啦，咁佢就諗住分拆一個嘅再生能源上市啦，咁所以其實就大家對於潤電嚟講，似乎就開頭個沽壓係比較大，咁但係我哋見得到北水對佢嚟講都係比較愛好嘅，琴日都超過2億錢流入嘅，咁要留意翻，其實佢 propose 嘅啫，咁個 timetable 其實你話真係佢幾時 spin off 一間叫做再生能源公司上市咧，咁其實個 timetable 都未定嘅，咁所以要再睇下集團嘅一啲嘅公告啦。嗱，咁藥明咁之前有講過北水係喺尤其是喺大概11、12月嗰陣時候沽一啲嘅CRO 嗰個情況係比較多嘅，咁近期有翻資金流入啦，但係我覺得都仲要睇下嘅。最明顯咧係資金買科技股，咁啊中國移動同埋中海油呢啲就真係最明顯啦。咁藥明我自己就我會再睇一睇，咁如果真係有個好明顯轉勢咧，先同大家再講啦。嗱，咁要留意翻咧，汽車股咧，我覺得都仲係有資金流出嘅。比亞迪咧，keep 住其實都有資金流出嘅，咁有成3.2億，咁琴日都有，咁所以要留意翻啦。咁我都繼續維持翻之前睇法，就係話，如果個息率再向上嘅話咧，其實對一啲估值較高嘅公司咧，係會有個戒心喺度嘅。咁比亞迪大家一望個 valuations 都知佢係超過100倍㗎啦，咁所以我自己就未必話會去望佢住啦，即係如果汽車股嘅，咁我絕對會揀翻啲可能 valuations 比較低嘅，咁或者發咗盈喜嘅，咁例如廣汽啦，或者係吉利，我相對上喺呢個 round 咧，即係或者喺呢段期間咧，我覺得會好啲嘅。好，咁個別公司就講一講啦，咁油股咁。琴日焦點之一定係中海油一個嘅裂口高開啦，咁最主要嘅原因，我諗其實琴日大家睇新聞都知㗎啦，咁呢度都會講下啦，咁順手就講埋佢嘅一個策略啦，買賣嘅策略。咁2022年佢嘅經營嘅策略就係有如下啦，咁例如當佢今年嘅淨產量個目標啦，咁其實就多咗嘅，因為佢嘅產量個目標係6億至到6.1億桶油啦，咁上年嚟講就5.7億嘅，咁所以按年增長咗大概12%。咁上年嘅即係2021年佢個淨產量其實係符合預期嘅，咁油價繼續向上，咁所以預計佢今年嗰個嘅盈利咧應該都係唔差㗎啦，咁有機會好似中石油咁發盈喜嘅。咁我諗琴日最好嘅唔係話佢個淨產量個目標啦，而係佢講咗兩個叫做兩大令到市場比較驚喜，咁就係派特別股息咁同埋進行回購啦。咁派特別股或者叫做派股息嗰方面真係幾吸引嘅，個原因就係集團預計佢喺2022年至到24年啦，咁個 payout ratio 係不少於40%。如果用個 absolute amount，即係用個股息去計咧，咁每股係唔少於港元嘅0.7嘅，即係大概70仙啦咁樣。咁如果即係計翻佢，就算去到琴日嗰個叫做收市價都好啦，咁其實佢個息率咧都係超過8%嘅。咁同埋要講埋啦，因為始終上年係公司上市20週年啦，咁佢都即刻講埋就會回饋翻投資者啦，咁會派一個特別股息嘅。咁所以我相信佢呢啲即係叫做股息嘅比較慷慨嘅情況底下啦，呢幾年其實都唔差嘅。咁如果真係派到7毫子，咁佢都 guarantee 咗啦。咁7毫子咁如果真係每一年都去到差唔多係8厘度嘅話咧，你3年收嘅息咧已經去到差唔多24厘㗎啦。咁一間公司如果股價唔係話再跌得咁多嘅話咧，其實佢嗰個叫做股價嗰個支持力度我都係比較大嘅。咁所以我諗如果真係有冇貨，陣間就會喺幅圖度再同大家去講嘅。
嗱，咁中石油就發盈喜啦，咁啊預計翻嗰個上年嘅盈利咧，就係有4倍嘅增長咁多嘅，亦都係近7年同期嘅一個最好嘅水平。咁佢派唔派息咧？嗱，當然佢冇講到就係話 guarantee 幾多息咁樣啦。咁但係我哋睇翻Bloomberg 嘅一啲嘅 consensus 嘅預測嘅話咧，預計唔係今年喎，2021至到2023年咧，其實佢每股嘅息率咧，都每股嘅派息咧都係2厘半、2厘叫做2毫半、2毫3同埋2毫2嘅，咁所以預計其實佢息率嘅話咧，咁都有成7厘幾嘅，咁所以如果派息方面啦，中石油同中海油咧，其實都係真係叫唔差嘅，咁預計今日中石油都有個叫做即上升嘅角度都唔出奇嘅，即上升空間啦。嗱，咁呢度就係中海油嗰個股價走勢啦。嗱，突破咗嗰之前嘅橫行區嘅啦。咁但係你望翻咧，我就自己對於佢嘅14日 RSI 破咗80咧，我就覺得好似技術方面咧，唔排除會叫做補翻個裂口嘅。咁所以睇下大家心態係咩啦。如果冇貨嘅，我覺得就唔需要咁急於去買佢嘅個原因。哇，咁 RSI 都去到80幾，咁傳統上喺一個超買嘅情況嘅話咧，咁即係比較貴啦，咁佢有機會補翻呢個裂口嘅。咁所以如果大家話，我又想貪佢之後嗰個派息，咁亦都覺得佢 guarantee 咗未來幾年嘅派息嘅情況嘅話，我想買佢咧，我建議喺8.8或樓下8.8左右啦，先買啦。嗱，咁至於你話有貨嘅，咁要睇下你個 portfolio 大唔大啦。咁如果你話我個 size 真係好多嘅，咁你咪獲利咗1半或者1/3先咯。咁始終頭先都講咗啦，咦？咁佢而家有個超買嘅情況，有機會回調翻8.8，咁你咪喺8.8買翻咯。咁倒翻轉，如果你話我本身真係得好少嘅1-2手，咁咪揸住佢咯。因為我相信喺呢個嘅情況底下咧，佢個股價去翻雙位數字，即係10蚊樓上嘅機會都比較大嘅。咁你到時又可以賺股價啦，咁同埋收埋個股息嘅。好，咁啊857啦，咁啊中石油。咁中石油就未有一個超買，即係一個RSI 超過70或者80嘅情況嘅。咁同埋其實如果睇翻個股價走勢啦，佢係逐級而上嘅，即係由上年呢個應該係由呢個應該係前年添啊，應該2020年啦，因為呢個係3年圖。嗱，呢個2020年嘅10月到而家啦，你見得到下面咧係有個好明顯嘅上升軌嘅，咁所以個形態上其實佢都算係幾靚嘅，咁上面都係形成咗個上升趨勢啦。咁所以如果你話從呢個技術去望嘅話咧，佢上翻4蚊或樓上挑戰之前嘅高位4.2、4.3嘅機會，我覺得係有嘅。咁所以就如果係有貨嘅，咁都係嗰句啦，可以 hold 住佢。4蚊樓上可能先短線獲利咯。咁倒翻轉，如果冇貨嘅話咧，咁今日唔排除會有個高開喺度。咁你追，我覺得都我就唔係好建議高追嘅，大家都知。咁可能大概等佢去翻3.7啦。我自己將個買入價都未必話調到太低啦，因為近期如果真係叫做啲資金追捧翻一啲嘅傳統股份咧，我諗佢哋回調個空間未必話咁大嘅。好，咁啊，仲有啲個別嘅消息啦，咁就有配股減持嘅消息啦，咁同埋會同大家 update 翻一啲嘅疫情嘅。咁如果睇翻一啲嘅配股嘅減持嘅消息啦，咁可以睇翻希瑪眼科3309啦。咁今朝已經有文件上咗去港交所噶啦，咁啊先舊後新配售7650萬股啦，咁啊作價大概就係作價就係6個4毫8，咁比琴日收市價折讓9.7%嘅，咁唔排除就會有一個嘅即同埋股東你都有個減持喺度啦，咁所以唔排除佢會今日會有個回調喺度嘅。咁第二就係內房股份啦，咁啊亦都係繼續配股集資，咁啊集資對於發展或者還債都好嘅，咁啊對象咧今次就係融創中國1918啦，咁啊先後舊新啦，咁就以一個嘅配股形式咧，咁就係4個5毫。唔係配售4.52億股，咁啊每股作價咧，咁就係10蚊呢個嘅位置嘅，咁啊集資金額咧，咁就去到40幾億，其實都係比較大嘅。咁如果望翻佢琴日嗰個嘅叫做收市價咯，咁佢琴日個收市價就係11個8，咁所以預期今日都應該會有個低開喺度嘅。
好，咁啊，再講埋一啲嘅疫情啦，咁啊疫情其實就內地方面咁亦都有擴散嘅跡象啦，咁香港似乎而家都仲未控制到個疫情啦，咁啊所以見得到天津市亦都係有啲兩會推遲啦，咁同埋好似同香港差唔多，咁有個別嘅年級嘅學生啦，咁亦都係要即刻起就係放假啦，咁有個封閉嘅管理喺度嘅。咁所以要留意翻，雖然琴日亦都有啲人講就話，咦咁香港政府對於一啲嘅飲食業可能會有津貼啦，咁對於翻一啲嘅本地零售可能會受惠，咁但係始終你補貼真係唔會補貼晒嘅，咁同埋氣氛方面都會有影響，咁之後亦都新年啦，咁所以我就覺得都要小心翻啲嘅，咁維持翻之前睇法，喺嗰個疫情嘅情況底下啦，對於一啲嘅本地零售啦、收租同埋澳門博彩咧，我自己覺得短期嚟講咧，都係不宜沾手嘅。咁啊，最後再望埋外圍啦。咁外圍其實就近期一啲嘅確診數字啦，咁啊同埋世衛嘅講法都係有一個唔好話相違背嘅，因為如果睇翻外圍嘅情況其實就好嚴重㗎啦，咁不過其實近期有個新聞，琴日都值得留意，就係西班牙總理啦，咁佢有主張就話將一個新冠疫苗，即係新冠嘅病情啦，就係當作流感，亦都唔會再作每一日新增確診嘅數字就會公布嘅，咁希望即係唔肯定佢會唔會做到係一個群體免疫啦，因為始終其實歐洲歐美嗰個嘅確診情況真係好犀利嘅。咁啊，如果唔排除真係超過一半或者好多人去受到感染嘅話咧，咁其實佢哋做到一個群體免疫嘅機會咧都有嘅。咁啊，所以其實外圍亦都唔排除喺之後嘅時間啦，繼續係即係叫做與病菌共存同埋佢哋嘅個政策方向啦。咁其實都會係以一個即係唔會好似香港或者係內地咁樣啦，就會係以清零為一個目標。咁但係當然啦，世界衛生組織都會有講到就唔好咁急啦，因為始終而家嗰個嘅病毒會唔會變種啊，或者變種之後嗰個對人體嘅影響係點咧？其實而家都係未知之數。咁大家要去望咯。咁如果真係外圍嗰個嘅主張都係覺得似流感嘅話咧，咁佢之後再即係通關啊，恢復翻成個經濟正常化咧，嗰個速度係會快好多嘅。咁如果真係咁嘅基調底下，如果真係個叫做新冠疫情唔會話擴散或者變種，令到人類死亡得好多嘅話咧，其實唔排除外圍嗰個經濟復甦情況咧，可能會快過其他地方嘅。咁所以如果真係你話呢度點樣影響嗰個嘅市況，或者點樣影響呢啲投資策略咧，咁有機會真係對於翻一啲企業佢本身係做出口為主嘅，或者本身一啲嘅業務亦都係出口去外國啊，咁主張即係或者叫做個銷售地區係以外國為主嘅，咁其實都有機會嗰個復甦或者業務增長咧就會係快過其他嘅，咁所以呢度都可能對於一啲出口股咧係唔排除係有個正面影響喺度嘅。